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eclan 啊。今日同大家睇嘅就係柏偉森嘅座裝層私室單位啦。單位間隔咧屬於咧3房一套間隔嘅，而實用面積咧560尺，咁所以咧尺寸就剛剛好嘅。咁啊，同大家咧介紹下單位嘅間隔啦。咁頭先我進入個玄關位嘅部分咧，發展商都附設咗副嘅鏡啦，同埋咧呢度咧都會有個鞋櫃位嘅。咁而我右手邊咧陣間都同大家去介紹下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單位裏邊嘅部分啦。我而家身處喺呢個客飯廳嘅部分嘅。咁我前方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放張獨立嘅餐台啦。其實呢個間隔咧客飯廳咧，其實我覺得距離咧非常之適中嘅。咁其實咧你放咗張大梳化啦，坐咗喺度咧個距離感咧睇電視都非常之足夠嘅。而家就同大家咧去睇下個景觀啦。出到去露台部分啦，其實呢啲單位咧外望呢個東北嘅景觀嘅。咁其實咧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咧少少向東咧可以望到前方嘅碼頭景嘅。咁包括咧呢度放咗好多遊艇喺度啦，感覺都舒適啲啦。咁我哋再進入翻單位睇下內籠嘅間隔啦。去到客飯廳嘅部分咧，經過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前方咧都做咗一個咧開放式嘅廚房設計。咁咧呢度咧所有爐具咧都非常之一應俱全啦。咁包括前方嘅電陶爐啦，同埋咧呢度咧都可以有個空間咧俾你去切菜啊或者切嘢嘅。咁雙門嘅雪櫃，再加上咧蒸焗爐都一應俱全嘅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進入咧房間嘅部分去睇睇其他嘅間隔啦。呢邊咧。咁經過走廊嘅部分啦，我哋先進入呢個咧主人嘅房嘅間隔去睇睇啦。咁入到嚟主人房嘅部分啦，其實咧見到咧呢度咧個採光窗都非常之足夠嘅，包括我後邊咧呢個左翼對流窗啦。咁其實咧呢個景觀咧同呢個咧露台咧同向嘅。咁但係咧再出翻少少咧，你會見到咧前面嘅海景咧都再距離遠啲嘅，同前面嘅建築物。呢個間隔啦，我前方咧都做咗個衣櫃位嘅。其實發展商都好細心嘅，其實都幫你諗晒咧所有嘅位置咧去點樣去擺放嘅。咁跟住就同大家咧去睇下咧主人浴室嘅部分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主人浴室咧做咗個企缸嘅設計啦，尤其是咧呢度咧都做晒所有新世界嘅專利啦，包括呢度咧有一個喇叭，咁其實咧都可以咧擺到電話上面咧做一個擴音器啦。咁跟住咧我哋進入其他房間嘅部分去睇睇啦。咁我哋進入細房嘅部分啦。咁其實你一見到咧呢個落地大窗咧喺個房間上咧都非常之過猛嘅。咁呢度咧其實發展商都幫你諗埋㗎啦，床頭會放喺呢邊咧。咁呢度咧放咗張咧單人床啦。其實呢度都做咗個衣櫃位嘅。咁景觀咧，其實我最中意呢隻間隔嘅係廳房同向嘅。咁跟住咧經過走廊嘅部分啦，咁我哋進入個房間嘅位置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個細房咧個內地大窗冇咁豐富㗎，咁但係其實尺寸咧同個房間相若嘅。咁亦都啦，呢度咧放個鋪床咧，嗰邊亦都會做咗個凹位，有個衣櫃位喺度嘅。咁跟住我哋去睇埋個浴室嘅部分啦。浴室嘅部分啦，其實咧我都覺得咧全部咧都有啲藝術嘅細胞喺度嘅。咁其實咧你見到咧所有嘢用料嘅配搭啊，有木啊同埋石嘅元素咧，去做一個 cruncher 咧。咁另外咧就呢度咧其實會有個新世界嘅專利嘅。咁如果你話落雨咧，都可以拉翻出嚟啦，喺呢度晾衫啦。咁其實你平時咧洗衣機咧就擺咗喺呢個浴室嘅部分。咁你洗完衫咧，其實可以即刻喺度晾翻乾或者揈翻乾㗎啦。好啦，今次又介紹到咁多啦。如果咧大家咧對柏偉森呢個屋苑咧有興趣嘅朋友仔們咧，歡迎喺留言區留言啦。咁我收到口信咧，或者收到留言咧，我會即刻覆大家啦。同埋咧，我都會為大家咧繼續送上咧啟德咧最新最快嘅資訊嘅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